係唔使入商場入邊，商場對面都有好嘢食嘅。而且呢啲係當地人嘅美食，就唔係遊客嘢食咯。咖喱雙拼19斬料，又到斬料啦。我哋叫咗咩話？白切雞拼燒味啊！哦，燒排骨啊！燒排骨。白切雞佢就俾咗隻雞翼啊，啱就隻雞翼。即係雞翼位。係啊，雞翼位啊，靚嗰部分。哇！而家個天黑到咁凄涼，咁啊又係落雨。點解日日我哋諗住一出去就落雨嘅咧？我哋喺屋企附近啊！哇，黑到咁喎！紙飛到上去上邊嗰層樓。原先諗住去市場啊，揾啲郊外嘢食嘅咧，都係算啦。係啊，都係算啦，去翻黃沙行下算啦。哇，個個咧都雞飛狗走，哇！個天已經開始蠢蠢欲動，狂風暴雨嚟啦。咦，我哋都要行快啲啊！你睇，個個快行避雨。咦，幾刺激！跑快啲，跑快啲！呢度係博文賓館啊！我都淨係用手機影啫。如果嚟住嘅呢一區都好啦。但係呢個係唔係好？呢個係除咗，哇！唔得！哇！好下落緊啊，係啊，好誇張。哇！你阿拍得幾快？好在啫，好在。兩個把遮。唔係，我都有遮嘅。差2步到地鐵口。係啊，爭少少，好在。今次講下地鐵沿線嘅，係啦，出路面嘅。原先諗住去白雲區食啲好嘢嘅，食啲農家菜啊，定係咩嘅粵菜、燒排骨，都係算去翻黃沙食。嚟到呢度，半路決定改啊！哇，入咗去先。你睇靚女啊！可以靚女着咁靚啊！淘金地鐵站 B 入口。可以暴露晒。我哋今日要去嘅地方係黃沙地鐵站，咁其實大家都好熟㗎啦，即係西關嗰邊咯，喺邊啊？呢度位置，呢度就黃沙啦。咁之前咧有一次直播都同大家講過啊，呢兩個字讀黃沙，唔係讀黃沙㗎嚇。咁咧佢係屬於1號線同埋6號線嘅交匯嘅。咁6號線咧就可以去得到，之前有一次去北京路咧。北京路，其實咧可以喺呢度轉6號線，不過我哋唔轉嘅。咁咧我哋咧就而家喺呢度啊，咁啊要去呢度，應該點轉咧？應該係一路去到潭尾，行翻轉頭，轉一次咁啊得㗎啦。呢度出去咧就係潭尾島啊！咁即是咩咧？唔知有冇觀眾知道咩係海角紅樓咧？其實就喺呢度嘅。咁啊，呢度係市區裏邊為數不多啊，會有戶外嘅地鐵站嚟㗎。嗱，外邊都好大雨喎。咧係5號線同埋6號線交換啊。咁5號線就可以去得到返我屋企啦嚇，中山8啊嗰啲啦。咁啊6號線咧就可以去到黃沙啦、海珠廣場啦，同埋東山口啊、北京路嗰啲嘅。咁咧6號線咧就係一條旅遊遊客最多嘅線路，就事快一搭 lift 一落嚟就係啦，只不過可惜趕唔到呢班車啫。咁如果要去黃沙咧，會經過如意坊啦。咁啊就到黃沙啦，好方便。咁如果大家一路有睇我哋影片，就知道每一次揸車經過去花海芳村咧，都會經過個地方嘅時候，你睇金沙洲又塞車啦。咁要去金沙洲咧，其實就喺呢度坐地鐵。應該只有呢種方法去金沙洲係嘛？是這裡了，應該係後邊嗰4個站都會喺金沙洲嘅，我記得係。沙坡我哋揸車經常會經過幾個收費站，一入咗去咁就又要係大塞車。總之喺金沙洲喺我哋心目中就係試過1、2次唔塞咯。過年嗰啲唔塞咯，好恐怖嘅。咁同埋大家再睇下6號線經過好多地方，黃沙啦、文化公園啦、一德路啦、海珠廣場、北京路，係咪成條線都係去旅遊嘅？仲有東山口都係旅遊嘅。咁後邊嗰啲冷門啲旅遊地方啦，植物園啦，其實植物園可以你有時間可以行下嘅。好大，幾好行嘅，我行過一次。啲植物有一個俾到20蚊睇嗰個話熱帶植物都好。私人
全部都係呢個牌子嘅涼茶，而家少咗人飲啊！以前好火爆，仲成為呢個競爭對手添啊！兩個打官司好多年咯，因為呢度好近廣藥啊，所以加多寶專程喺呢度賣多啲廣告啊，係啊！對手就等佢廣藥嗰啲人翻工經過見到咁多，就係要喺你面前賣多啲廣告，係真嘅，專登嘅，好少見有咁多賣廣告咁嘅加多寶，而且呢啲又開放嘅，邊個都投得嘅，係啊，係啊，就係要喺呢度賣，係啊，嗰啖惡語嘅嘢咧就出嚟，係啦，咁快咧，我哋又嚟到。領展啊，一個出站啊，哇！有時候警察先生係會查身份證啊，你俾佢查得噶咯喎，多人喎嚟到呢度。我哋先頭坐地鐵嘅時候仲覺得係冇人，咁話都多人㗎。講下歷史先啦，呢度以前咧叫做西城都會，咁啊其實都講過好多次啊。最初咧大業主咧就係李超人，係啦，係啊。咁我都有同學，佢哋當時落成嘅時候咧，做廣告公司嗰啲同學咧，都喺度做過活動啊，即係好盛大嘅，因為1號線最老呢條地鐵站咧，上邊有得咁大個商場嘅咧，就喺呢度啦嚇。咁後來先至會出現中華廣場啊，又或者係恒寶華庭啊嗰啲嘅啫。咁而且咧，我先頭所講嘅呢幾個商場咧，尤其以呢度係最旺最熱鬧嘅。咁後來咧就易手賣咗俾領展啦。最初呢度咧就係西關嘅地方，大同路啊，咁啊就係西關啦嚇。咁後來咧，因為要拆要起地鐵啊，咁啊肯定要搬走啲人啊，啲人咧就搬咗芳村啊，有好大部分啦。咁所以點解我哋成日話芳村係保留到，即係嗰啲人啊係保留到最有西關味道、最廣州味嘅咧，就係咁解啦。即係都係屬於啲以前啲老廣州啊，真係，展做商場就梗係唔會差㗎啦，幾旺場，仲要呢度已經係最唔旺嗰部分嚟㗎啦。上樓上仲旺，我哋上樓上，呢度又有豬骨拉麵喎，呢個新開嘅，日式豬骨拉麵，但係未聽過呢個牌子咯，叫豬一。咁然之後仲有打工仔最中意食呢個嘅啦。平時咧有時朝頭早經過咧，中午10點幾嗰啲咧冇乜人嗰啲咧，呢度都係會有人食嘢㗎。呢咪麻辣燙咯，即係你可以揀唔辣㗎嘛。3蚊6毫9 50克。咩食咧？蔬菜。全部都係統一價嘅咩？統一價㗎，全兩㗎。咁咪全部揀肉咁咪贏晒？其實睇落去啊平㗎咋，食落你就知貴。係嘛？以前都會有食過，係會有醬料啊咁嘅喎。打完之後咁咪坐住喺度食咯，霎個粉咁咪幾好嘅。任何你想當有海鮮俾你啊？冇嘅，唔會有。都係嗰啲除此之外，如果你喜歡嘅話，呢度仲會有翠華啦，同埋呢個陳家生煎我未食過。珠江新城好似有嘅。我唔知食過未啦，但係就我對啲生煎包不是太感興趣。越嚟越多遊客咯喎，幾開心你睇下。因為好多國家都免簽。係啊，免簽啊，梗係嚟廣東有飲食食。而家廣州又近香港，食完喺度過東站坐車，咁今晚就落到尖沙咀㗎啦。肯定就係一係北京，一係上海，一係廣州。係啊，或者香港都得，係香港都得。香港機場會多啲飛機同埋平啲嘅，因為或者人哋玩完香港再落嚟咧，係嘛都得㗎。如果今日就唔出去講啦，如果去黃沙食海鮮咧，就喺呢度出去就啱㗎啦嚇。呢個口呢度黃南廣場，不過唔去啊。仲有呢個半波兩肉蟹煲，好多年冇食過啦。呢都係遊客最愛，咁啊落雨都係咁㗎啦。如果咁多個商場之中咧，我哋早期都好中意食嘅。我呢個唔講呢個唔好講啊。食多次啊！呢度都係遊客多嘅。咁如果大家唔中意話好多遊客啊嗰種感覺咧，其實就可以過翻去。冇錯啦，就係松桂路。認到啦。我哋就去食豬手發麵同埋牛腩河粉呢度出去。呢個
麵店其實都幾好嘅，我女都好中意食。有時咧，如果我想食啲辣嘢啊，都會食呢個㗎。咁啊，遇見小麵，大概使50蚊到啦，一個人飲埋嘢食埋麵，咁有平有貴咯。食個抄手咁都可以㗎，係啊，好開心啊！又唔記得人哋個名嗰種啊嚇。我喺廣州咧，即係講河粉店啊，食過咁多間咧。佢嘅河粉係最好嘅，甚至乎俾我形容為咧，即係如果醫生話我得翻3日命啦，咁樣我就走之前咧，我就會叫老婆過嚟買一份俾我食嘅啦。係啊，真係好食嘅，就係呢度叫做順興麵店，影展廣場啊，往西區呢度出嚟，咁啊一路行。面前呢度咧就係松貴路啦，永遠都會塞車嘅。松貴路係永遠都會塞車嘅。咁多人咧，因為呢度過去永慶坊其實係好近㗎，喺鏡頭嘅正前方一直行咧，就可以過得到去永慶坊㗎啦。而且唔係行好耐嗰種嘅，行10分鐘就會到得到㗎啦。而且你跟住啲人流咧，唔會話揾唔到路㗎咯。就係呢度，一過完馬路就到嘅順興麵店。咁佢除咗呢個綠品呢度，因為喺隔離咧仲有位坐嘅，就好細間鋪頭嗰種嚟嘅啫。呢度粉係一定要食嘅，仲有牛腩粉、雙丸粉、豬手麵咁啦嚇。豬手配咩好啊？豬手麵。牛腩粉。都係細嘅，坐隔離係好開心啊！同埋佢啲粉係好好食嘅。如果有機會咧，最好就坐喺呢度食咯。不過即係有音樂，我哋冇辦法啦嚇，就坐隔離食嘅啫，超正呢度。叔叔，係唔使入商場入邊，商場對面都有好嘢食嘅。而且呢啲係當地人嘅美食，就唔係遊客嘢食咯。開咗冇30年啊，老細，睇個格局有啦。94年開到而家。啱好啊！嗰啲成29、30蚊一碗，嗰啲咁嘅辣麵邊度夠我哋呢啲廣東嘅嚟㗎？梗係啦，嗱佢咧就最中意呢個豬手又炆得好，銀絲麵又夠銀絲，爽口彈牙。咁至於我呢個咧，就係我先頭所講啊，我更欣賞佢嘅河粉嗰個牛腩河啦。呢兩個食物加埋咧，佢嗰塊大嘅，我嗰份係細嘅，好似係都有咁多，總共使咗34蚊人民幣。其實我唔係好知邊款打幾錢㗎嚇。佢個豬手係鹹地㗎，佢嗰啲好入味㗎，係嘛？嗰啲牛腩係咁樣㗎，佢唔係一嚿嚿嗰種㗎。好入味，係咪？係炆過。幾正。至於佢呢個豬手係點喎？哇！好正。係嘛？你睇呢隻麵，你嗰度未食過呢種麵啊？我成日食呢種麵，因為我成日拍食麵嘅，同老細吹水。佢話佢唔係老細啊，我唔信，因為我次次都見到佢喺嗰度。咁咧，94年就開業啦，做到依家。94年係差唔多起地鐵嗰陣啦。因為拆到亂七八糟起地鐵嗰陣啦，就係因為96年通車㗎嘛。啲牛腩咧，佢係肥肉比較少嘅。如果空口食咧，係會比較鹹嘅，一定要配埋啲粉。其實呢一間啊，比吳財記好食㗎，啲人唔識嘅咋。係啊，吳財記有裝修好特別。係嗰個裝修特別。呢度就零裝修嘅，呢度冇裝修嘅。呢度啊，你就算你有幾間啊，都未必夠佢嚟㗎。嗰啲咩嘢？意思係即使有幾間米芝蓮嘅鋪頭，都唔夠呢度好食。亦都咁多年冇變化過。點解我哋咁唔中意嗰啲米芝蓮？唔係佢唔好食，係以前我哋從佢6蚊嗰陣開始食米芝蓮啊，食到依家，佢賣緊30蚊，梗係唔中意啦。都係收嘅牛腩。係，都係收嘅牛腩嚟嘅呢個係。都唔介紹商場入邊嗰啲啊。仲要係呢種咧，不鏽鋼台，一定係要瓷磚嘅牆，下邊咧腳喺度啊。你呢啲譬如呢啲你去商場，咁你賣幾錢啊？5
賣嗰30蚊有啊，我女最中意食。係我女最鍾意食近地得嗰啲辣椒味，嗯肉都冇嘅。呢啲咪人情味啦。因為啱先食嘢隔離嗰全部都街坊阿叔啊嗰啲，阿叔唔會入去食冷面啊嘛。以前我哋都成日嚟呢間。佢嗰啲牛腩咧係醃到咧。都有成日去。係醃到夠味嘅，但係咧佢又唔會話靠啲腩汁啊嚟做湯底先至有味，好鹹嗰種又唔會。同埋咧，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到啱先咧，佢個兜牛腩咧，有啲鋪頭咧佢會一路煮住㗎，佢呢度唔會，佢擺喺嗰個爐隔離有少少熱力咁樣，因為一路煮住咧佢會越嚟越鹹㗎。試下豬手幾大嚿，嘢少嘅。舊式啊！我細個好舊式嘅做法。係啊！我細個食牛腩粉就係呢一種啊，呢一種咁上下嘅接近，好接近，就係呢啲咁上下濃味嘅。因為有時都以前細個會食到周圍都係咁啊！哎呀跌咗落台唔會再食。邊就係車來車往嘅松貴路，早年幾咧之前咧仲要喺度裝修，搞到亂七八糟。依家就好翻啲，不過松貴路長期都會塞車嘅。咁啊呢度咧就正正式式就已經係西關嚟㗎啦，只不過有個大商場隔離咁解。好啦，再講下具體位置啊！企喺呢度叫松貴路，鏡頭正前方就係黃沙海鮮市場，正黃沙海鮮市場啦。咁然之後咧轉過嚟呢邊咧就係先頭我哋所講嘅領展啦。咁啊喺鏡頭呢邊再往左轉咧過去咧就係去上下九啊。去永慶坊啊嗰啲咁樣咯，雨太大我哋唔周圍行啊，入翻商場先啦嚇。呢度咧千祈唔好揾停車位，呢個商場咧唔係住戶唔入得嘅，係啊，好抵死啊！唔好以為波子就入得啊！呢個人喺度揾停車位，再掃多次得唔得？係嘛？食呢啲咯，我哋又唔食呢啲麵嘅，老婆唔中意食呢啲麵。呢啲旅遊推薦啊，教下路俾大家嚇。黃沙地鐵站上面嘅西城都會咧，佢係分咗東區同西區。我哋而家企喺呢個位置咧，係屬於西區。咁你想過東區最快嗰個辦法咧，就係穿過呢個體育用品店。咁啊唔買得嘅啫嘛，係咪先？穿過去一路行咁咧，過翻去東區嗰邊就得㗎啦。咁入到嚟見到咧，原來今個月生日係仲有嘢送添。咁啊，我哋一於睇下啦。呢度係有好多嘢賣嘅，通常咧我買嗰啲落雨啊，嗰啲叫做拖鞋咧，就會喺呢度買㗎啦，40零蚊好襟着㗎，着4、5年都冇問題嘅。呢個牌子都有啊，佢係嗰啲一收起咧就可以擺到個球啊，又或者一對鞋啊嗰啲做尖最好啊呢啲。以前買過去旅行咧，呢個牌子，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係西班牙㗎嚇。好多呢啲去旅行最好啊！有一啲去旅行咧，有啲好證件啊、貴重物品咧，其實孭過呢啲袋好嘅，唔貴啊，60蚊啊，39蚊9一對嚟啊！呢啲係淘寶嗰啲唔索水嗰啲物嚟嘅，即係嗰啲防曬衣啊，呢度啊又有啦。呢啲單車啊，呢個可以擺上個車度收埋佢係嘛？接得埋。佢對接㗎呢隻。哦嗱，呢個對接。有嗰隻咪而家英國嗰隻咩嘅小布啊叫。哦。嗰隻成萬幾蚊一部啊！但係而家1800。唔係啊，牌子唔同啊。牌子唔同。嗰個英國嗰個3折嗰啲單車。3折啊！係啊，折大好細嚿。但係嗰個專利過期之後就過。帶住部單車去歐洲，或者去新疆，新疆得唔得？喺度你啊，斷氣啊！斷氣啊！新疆要呢啲先得㗎，得唔得？公路單車。趴喺度嗰隻。呢個得唔得咧？公路哇7000銀啊！呢隻係山地車。山地車啊！即係佢喺落山嗰啲睇奧運會嗰啲啱啱賣嘅一對襪。
對襪咧用咗15蚊、14.9，跟住咧因為今個月生日啊，所以送咗條毛巾咯。有冇用咧？而家好似唔係純棉。肯定佢叫做速乾毛巾啊嘛，係啊，即係你抹完之後咧係黐唔到水，然之後佢會好快乾嘅啫。落嚟我哋繼續行商場，超級多人，因為落雨。咁咧我哋會落去下邊睇下大家樂有冇位飲杯紅豆冰係嘛？因為如果咧要喺呢度食冰啊、雪糕啊嗰啲咧，其實行翻過去上下九會好啲嘅。冇計。哦，嗰個啊。係啊，順記冇錯。蝦類有冇優惠券？超級多人嘅，咁好多人喺度食飯啦，大家樂性價比高都好正常嘅。都冇位喎，飲杯紅豆冰都咁難嘅啫嚇。9.9呢個係10幾啊，我都唔記得20蚊啊，20蚊。咁咧飲完食完地道河粉咧，就嚟飲紅豆冰。咁我哋飲過咧喺廣州咧紅豆冰咧，始終都係翻嚟大家樂好似好啲。佢紅豆唔係最靚嘅，但係佢各方面都做得好好咯。就係紅豆如果用得再靚啲咧，就原味嘅，仲有個雪球添。咁至於我咧就飲呢個凍檸茶，唔知有冇人飲咗凍檸茶會瞓唔着嘅咧？我係唔會。大家樂而家都大家樂同埋大快活咧，都係靠國內市場先至支撐得住喎。聽講開咗好多分店。其實我唔加呢個好過。如果港式奶茶港式茶餐廳裏邊咧，呢度都算啦嚇。其實喺國內咧，最多係呢兩間啊，呢兩兄弟。好正。不過咧嗱，早幾日我喺香港就飲過啦。咁你話大家樂嗰啲師傅會唔會喺香港請上嚟教佢咁啊？梗係會㗎啦，都唔使問㗎啦。但係咧，就係香港好飲啲，唔知點解。你話茶點解會咁咧？嗱，檸檬都仲可能話進口佢會有唔同啦。呢種係冇核嘅檸檬嚟㗎，都算靚㗎啦。我飲凍檸茶就有啲研究嘅。呢啲都係冇核嘅檸檬算靚㗎啦。有啲有核好多唔好嘅，大快活嗰邊就有核嘅，大家樂呢邊咧就好少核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早幾日喺香港飲到嗰個咧。就因為係拎走啊，冇辦法穿檸，就冇咁澀，但係咧一樣係有茶嗰啲澀味嘅。呢度咧係冇咁勁。濃啲有冇加冰？試過老婆嗰個紅豆冰，嗰個雪糕球好勁。香草味啊！好滑啊！雲呢拿。但係香港咧就港紙收26蚊，呢度咧就收9.9，唔同嘅嗬，香港地喎，旺角喎，飲咗奶茶茶嗰啲瞓唔着，如果唔係咧飲奶茶好，我呢個就唔會要凍檸茶㗎啦，我就會要奶茶，佢咧就要紅豆冰，咁啊最正，不過佢飲唔到奶茶冇。唔加冰啱啱好。去過咁多次咧，都係奶茶咧就真係香港係最好嘅嚇。但係咧飲凍咖啡咧就馬拉，真係冇辦法。香港唔係話唔好，都好過國內好多。但係咧同馬拉嗰啲對比咧，就馬拉凍咖啡豆冇辦法啦，係嘛？又紅又靚，都係以前李超人嘅商場啊，咁所以咧都會有佢旗下嘅牌子㗎。算冇佢旗下嗰啲牌子咧，呢度咧都有好多香港嘅牌子咯。咁包括就大家樂都係啦，其實係商場咧，佢同好多大嘅商場都差唔多嘅。佢每一層咧都會有餐廳嘅。我哋曾經試過喺呢度食過日式料理啦，又食過日式料理，食過廣東菜啊，各種嘅葡國菜啊都會有嘅。第三啦，咁啊同埋有時候咧，中庭呢度咧仲會有 show 睇嘅。呢個係今日都可能有，或者賣衫㗎啦，我最中意呢個牌子啊，買好多嘅。呢一個近期唔知點解成日都會打折嘅鋪頭咯。以前咧賣好貴嘅，
不過你已經過咗我中意着嗰個年齡段啦。呢個就好後生嘅咯。上次我喺深圳嗰個1234嗰度咧，就買過一個蛋糕，咁咧呢度都有嘅，冇錯啦，就係面前呢個啦，超好食嗰個榴蓮蛋糕呢度啊，即係嗰個顏色好似名牌手袋嗰個咧，終於睇清佢個名叫酷毛，應該係咁讀啦嚇。榴蓮來襲咧就係嗰幅圖嗰個。現場整嘅，所以咧啲味係唔同啲，有焗爐都整到咁嘅顏色，一個芝士蛋糕咁就好大嘅打蛋機，淨係用嚟打蛋嘅咋，即係個師傅係一隻蛋打落去咯喎，哇真係犀利！攪拌，俾咗錢，買咗一個啦，29蚊一個芝士蛋糕。其實咁佢呢個商場咧，除咗蛋糕啊、大家樂啊、賣衫啊呢啲啊、奶茶咧，佢仲會有賣車㗎啦，仲會有賣手提電話㗎啦，甚至乎超市都有啦。咁啊喺呢度咧，你係可以行一日嘅，係我認為啊，最似香港嗰啲商場嘅超市咯，唔係佢最似香港嗰啲商場嘅一個商場。咁同埋咧，樓上咧仲會有住宅樓嘅，同埋亦都會有包師傅好食，你飲奶茶㗎啦，有去過深圳嘅香港觀眾應該都飲過呢個，其實我未飲過。麵烤嘅。呢一層咧就其實係一樓嚟嘅，有好多賣車㗎啦、賣手機㗎啦，或者我最中意嘅影相牌子啦，大疆啦，哇！嗰啲飛機幾大部。係啊，好多香港嘅商場咧都識咁做，就層層都有餐廳，因為餐廳咧先最聚客嘅，最有人氣嘅。但係如果全部喺晒一層嘅話咧，其他嗰啲樓層咧又冇人行㗎啦。咁咧嗱，呢一層咧就係有一哥澳門豆撈啦，呢個就係呢個咩啊？巷子裏的老火鍋，咁似我早幾日食嗰啲四川火鍋啊！咁啊呢邊咧就係烤魚咯，等嘢食嘅時候排緊隊啊，咁又可以做下美甲啊，就係呢啲咯，有少少似我早幾日食嗰啲嘅，但係佢就可愛啲啦，有隻熊貓，或者呢啲咁樣9宮格特色菜，仲有呢個毛肚，同埋隔離呢個火爆啲喎，呢個係豆花烤魚，即係嗰啲一條魚等去嗰度順便煮嗰啲辣魚咯，即係淡魚嗰啲啊。呢度係最多人㗎啦，呢個係一哥豆撈，即係攞嗰啲豆漿湯底嚟做火鍋啦，大概咁上下啦。同埋咧，我好想問澳門嘅觀眾，其實咧，澳門係咪會有呢個餐廳嘅咧？我都其實想問好耐嘅，不過唔好意思。我哋好少入嚟商場，通常都係食個牛腩麵嘅嘛。呢度都係坐地鐵經過。如果唔係大雨咧，比較少咁樣行上嚟。而家食少咗。好似商場嗰啲嘢唔好食。係啊，同埋呢個商場已經算好㗎啦。佢當時做嘅時候咧已經有申請係可以明火㗎。如果唔係仲弊啊！有幾個商場喺廣州都可以做到咁。大多數都唔得㗎，但係佢會貴啲咯個租金。咁羊毛出自羊身上啦。譬如話樂豐廣場咧，申請咗係可以明火㗎。咁佢就所以咪有咁多嗰啲粵菜餐廳做得到咯。唔使去香港食啦，譚仔米線。睇下幾錢鋪喺裏邊咁樣噴住煙嚟切黃牛肉啊！會唔會啲牛肉特別好食嘅咧嚇？咁隔離咧就瑤子雞啦，又排隊排到咁樣嘅喎。譚仔米線都多人喎。大家如果翻到嚟領展呢度咧，但係食譚仔米線都幾好啊嚇！40蚊啊，仲係用呢個城寨日與夜姐嗰個好出名嘅港產香港電影咧做主題。
咖喱雙拼19蚊，最熱鬧啊！因為餐廳多，你睇對面嗰度究竟係食咩？以前嗰個位係滿記甜品啊，咁而家滿記甜品全部都撤離國內啦，咁啊呢度都冇做啦。嗰個係食咩啊？砂鍋油潑肉片，哦，雲南過橋米線啊！60蚊啦，呢度啊？哦，我唔同嘅嗰個，呢個係以平價著稱啊嘛，都咁多人食啊！但係如果食嘅話，最想食呢個，呢個好難揾到喺廣州，呢個難啊！仲有杯嘢飲，23.9蚊。呢一個咧係我喺廣州食過呢幾間連鎖式嘅牛火鍋店裏邊咧，我最推薦就係呢一間。幾間都試過，其實都唔會話爭得太遠，但係我會中意呢間多啲咯。黃色嘅，隔離又有南亞廚房啊，即係食咩嘅咧？睇唔到啊！食南亞菜咯，印度菜咯，隔離係客家菜，全部都係人。而家呢個鐘數差唔多7點，哇！又係辣嗰啲啊，好似係雲南過橋米線添。咦，行過嗰陣辣味勁唔勁啊？全部都係辣嘅，睇下幾錢？炸串嚟有飯食咁嘅喎，小食啊，砂鍋菜啊，哦26.9蚊，好開心咁嘅喎。又開一間新嘅啦，上次嚟呢個位置應該係食湖南菜嘅，而家變咗食韓國菜。呢啲一個餐雙人餐吧，呢個應該有咁多嘢食，178蚊。下邊係138，都應該係雙人餐嚟嘅，咁啊唔算貴啊，但係超多人咯。因為咧仲有粵菜嘅，唯一一間粵菜就係呢個啦。宴會啊，好出名嘅，都係好出名嘅，咁啊就價錢都唔平啊。有呢個脆皮和牛腩。58蚊一份，左邊呢個係牛仔柳鹿茸菌，78蚊一份。有呢兩間添，川菜阿強家川菜喺廣州做咗好多年啦，又係大排長龍，哇！好多人咧都話而家經濟開始變差，唯獨咧就係飲食方面咧，仲係可以有以前咁好生意啊！反而就係大宗商品啊，唔買你咩買屋啊嗰啲就唔買㗎啦，傻㗎真係，不如食咗佢好過啦嚇！嗱，幾多人排隊，可能食得仲好過以前啊！其實有人講就係話，而家最大嘅願望就係賺啲錢啊，周圍飲食咁啊咋。冇錯。最想都係。你啊買樓啊買咩啊？真係躺平啊！呢啲叫。係，同埋咧，我都好耐未見過咁多抱住細路仔啦，大肚婆啊見得越嚟越少啊，真㗎嚇。但係咧抱住細路仔都少咗，今日算見得多㗎啦。嗱，先頭又見到幾個帶啲小朋友入去食咯，包括先頭喺對面啊，又係合家歡時段，好開心。有呢個粥底火鍋都準備喺度開業啦，9月見。食咩㗎？食蛋糕啊！係嗰啲咯。抹茶麻薯薄布蛋糕，開咁多蛋糕鋪嘅咧，哇好靚，36蚊。隔離呢個靚。手機尾號612嗎？仲有唱 K， 一人唱 K， 同埋隔離呢度以前係電影院嚟嘅，但係冇做咯，佢捱唔到天明啦。我哋上嚟呢度咧，一來趁下熱鬧啦，二來街行下嘅，但係好似揾唔到喎，變化太大啦。
係可能都唔租俾佢，我估嘅啫嚇。可能揾唔到都唔出奇嘅。差唔多係咁上下呢個位。不過咧而家都唔中意買樓啊，做俾間屋綁死啊。係啊，與其係咁，成日喺度供到60歲喎，點供啊？唉，都唔知點供。我今日睇嗰啲公眾號啊、社交媒體啊，有啲財經博主都講啊，上海啊，依家係點咧？因為我哋冇買樓唔識啊。佢大概意思咧，即是話可以俾你無限供啊！啲銀行為咗令到供樓人士咧唔斷供啊，你可以同佢簽約啊，重新簽翻合約，然之後咧就淨係還利息。如果你唔夠時間還，你還到75歲，你唔夠還，等你個仔繼續還都得㗎，淨係還利息就得㗎。叫做龍貸喎。係啦，永續貸，永遠都還唔清。咁陳哥，你計下人生冇幾多年？係啊，75歲仲可以繼續還啊！所以好多後生咧可以談戀愛但不結婚，千祈唔好生細路仔。可以結婚但不生小朋友，最緊要可以去飲食。嗱，呢啲幾瀟灑係咪先？瀟灑嘅生活。係啊，以前咧我哋舊嗰輩仲話啲女仔話：哎呀唔結婚點？而家啲女仔話唔結婚啊！係啊，啲女仔先至話唔結婚啊，結婚都得唔生細路仔嘅。咁啊嗱，可以一齊，但係嗰啲嘢唔好搞，最緊要咧可以去飲食。今日啊試下蔡瀾嘅，食完蔡瀾啊過嚟飲杯咖啡，幾好啊！咩嘢就係講話，支付啊，供車都唔供樓啊，買部車，好似面前呢款咁，喺國產車之中算貴㗎啦。右邊嗰度新出嘅，一年改咗3次款，俾人鬧到繞飛嘅極黑，30零萬係嘛？好過買間屋綁到一身都係債啊嘛！揸部車周圍去玩幾瀟灑。似阿蔡先生話是齋想點就點，就係最開心㗎啦嘛！最後一個環節咧，我哋就會去買個飯俾個女。咁係咪喺吳財記，即係大同路隔離嗰度嗰間啊？我知邊間啊，可以嘅嗰個。咁啊領展商場呢度4通8達嘅，咁啊大概你要認得條路咯。係日翠灣啊，好貴啊！喺附近最貴2間咯，就唔夠江邊嗰個貴，江邊嗰個就最貴，20蚊錢一次啊！喺呢度。成人20，小童15，幾多人㗎喎？唔使洗頭嘅，斬料又到斬料嘅。我哋叫咗咩話？白切雞拼燒味啊！哦，燒排骨啊！燒排骨拼白切雞，買俾個女食，25蚊啫。呢檔行過幾次都想食嘅，只不過隔離吳財記咁啊，其實拍片啊吳財記好睇嘅。其實如果講好食咧，應該係呢度好食嘅，係嘅。得氣嗰啲落啊，而家行好嚟啊，而家行臨街啊。啲薑葱，加啲薑葱俾佢。入邊食喎，你出嚟呢度食咯。係，如果唔講求環境啊，唔使話又要坐得好好啊，呢啲咧就最有風味嘅。你睇下我個樣就知啊，哇揼到濕晒咁樣樣。但係呢啲係好味，25蚊又唔貴。過馬路咧，之前成日同大家講咧，即係雖然可能性係好低啊，冇咩事唔好揸車嚟西關就係咁。你睇下塞車塞到，嚇你既然塞先塞到入去啊，塞到入去，人哋都食飽飯啦。千祈唔好開車嚟啊！喺廣州你開車入邊嗰啲路，尤其呢度，呢度係叫做和平路，我揸過1-2次，真係人都癲啊！澳之後又翻嚟商場啊，大家有機會翻到嚟呢度咧。即係既可以行商場之餘，又可以行西關，係幾好嘅。近上下九咁咪正啦嚇。不過就今日唔係幾好彩，撞正落雨啫。以山隨水啊，未玩過，唔知咩。哦，即係差唔多就。人流就越旺啦，咁啊我哋都係時候要翻去快啲攞個飯翻去俾個女食啊！一樣係咁多人啊！咁好多咧，相信都係遊客嚟，因為以往啊，我哋都有留意到啊，冇咁多家庭客㗎，即係帶啲小朋友嚟。今日我發現超多，咁啊嚟呢個商場小朋友開心嘅玩具啊，又食下啲茶餐廳啊咁樣樣。
啊，樓上咧又有機動遊戲玩啊，好似仲有記咗咧，樓上咧仲有個寵物樂園，即係俾錢，唔係仲有一個㗎，好似嗰個細嘅臨時嘅啫，但我唔肯定咯，即係同啲貓貓狗狗喺度玩嗰啲咧，但係當然要俾錢。但係呢度如果有吉之島就好啦，哇！仲有隻熊添，啲小朋友幾開心嘅喎，買眼鏡嘅。好夠份量啊！呢個好勁啊，25蚊，翻去先講，原本冇查。我覺得佢可能食唔晒。食唔晒。屋企開箱先頭買嗰個飯盒，跌咗隻雞翼尖咯，幾多雞翼尖？冇所謂啦。屌食少隻嘅啫。係啊，先頭幾錢話？25蚊。25蚊，最好食嗰兩樣啊！係啦，就係瘦叉。係。同埋瘦叉白切雞。白切雞佢係俾咗隻雞翼啊，啱啱就隻雞翼。即係雞翼位。係啊，雞翼位啊，靚嗰部分。哇！跟住叉燒都多嚿嚟啊！我食一嚿。哦，佢呢個名叫做新飄記燒臘檔，呢個啊25蚊，你試啊？我唔試。燒排骨。哦，燒排骨。及叉燒，即係有啲骨㗎。有骨嚟㗎。哦，咁樣嘅咩？燒排骨仲好啦。咁啊，仲有啲薑葱。底下係菜。有啲蔬菜下邊。菜係西洋菜呢啲。呢啲菜花。菜花。苦瓜，菜都幾種㗎？係啊，菜都有3種。咁啊25蚊啊，抵㗎啦，一座山。呢個就係25蚊燒臘兩餸飯，廣州。嗱，廣州兩餸飯，燒味兩餸飯就係咁啊。燒味兩餸飯就係咁。如果唔要拼嘅咧，其實仲平啊，10幾啫。15蚊啫，佢低。係啊，只要拼埋嗰個拼多一樣燒味落去就係俾多10蚊。俾多10蚊。係啊，嗰個15蚊啦。睇可能唔同嘅排骨啊、雞啊，睇下。係個個都唔同嘅。係啊。仲有呢個飯後甜品，其實早幾日都開過箱㗎啦，俾個老婆睇咁細嘅咋？係啊，你開。哇！真係好賺喎。呢個貴過呢個係嘛？呢個29蚊。你係唔係買咗個蛋糕嘅咩？唔係，係呢個啊！點會蛋糕咧嚇？你買咗依個啊？係啊，你試咗先啦。好實淨嘅榴蓮，我食過，我唔食。究竟邊樣抵咧？唔好咁講啊，係嘛？依個29蚊，依個25蚊。唉。25、29。真係，我試下。佢係。好實淨啊，係嘛？真材實料嗰種。唔係揸流灘㗎嘛。真係，所以真係，依個啊真係賺錢啊！成個珠寶咁樣放到，大佬人哋呢啲攞個飯盒攞個爛膠袋，一大盒食到你，實食唔晒㗎，仲要佢。食唔晒㗎。都要攞起啲先。呢個咧就一個人淨係食到一半。真係太精緻啦！呢個29蚊仲貴過佢，咁你諗下啲價值真係，唉。但係你覺得你個女係中意食呢個定係呢個啊？呢個我話係咪好濃味啊？我喺呢度聞到都有聞到味。係好濃味。係好濃味嘅嚇，呢個係事實有。但係你話好值咩？又唔係。而家啲後生寧願食呢啲啊，都唔食呢啲啊。係。就好似生細路仔咁啊，寧願啊唔生細路仔啊，都要食呢啲啊。即係點講咧？寧願啊生細路仔啊，都唔買屋啊，就係咁啦。係啊。係嘛？你費事俾個細路仔俾啲，係啊，俾你掣肘住。係生都冇問題，唔好買屋。佢就係為咗食呢啲，咁啊好開心。唔係啊，你一間屋你就真係就一世。你如果係你譬如你供到間屋，你供到60、70歲，真係冇意思。咁梗係寧願將嗰啲錢嚟飲飲食食啦。咁你人生有幾多享受啫？就係咁簡單。